心嘅人都有嘅。如果大家中意美白牙齒，就記得過嚟呢度美白啦。每日都唔使100蚊啊！記得唔好等陣嚇，唔好飲咁多有色素嘅嘢。大家好，我係 Starry 啊！今日我哋去深圳2日1夜美白打卡探索，愛康健藍光美白升級笑容，食嘢更有自信，仲有羅湖益田假日廣場打卡，捕捉最靚嘅笑容。準備好未啊？一齊探索閃耀深圳啦！大家中意我 channel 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等隔2鐘睇有新片嘅就知㗎啦。我哋開始啦！我哋而家食個順德山皮奶。救命啊！我哋2個攞呢個袋好辛苦啊！我又嚟剪頭髮啦！又整好個頭啦！我想講咧，佢還原翻我呢個電髮咯。好好啊！呢隻炮好 Q 啊！傻多啲隻炮仔啊！跟住我哋2個傻咗啊，揀咗好多嘢啦已經。我哋而家咧搭3號線去呢個翠竹站啊，咁就前往呢個益田假日廣場咧。好，我哋揀咗呢間1沙1城岩烤牛扒。我哋今次咧就嗌咗個235嘅套餐，咁就包咗呢一個咧，第一樣嘢嚟就係雲南黑松露羊肚菌菇湯。佢個拉沙添啊，仲有杯椰飲係招牌香檳柚子檸檬氣泡。哇！試下呢個菇菌湯，好香奶油味，我最中意蘑菇湯噶啦。主菜咧，我哋就揀咗呢個鮮茄肉醬意大利麵。哇！牛扒嚟咯，好正啊！石板上啊！呢一個咧係岩烤精選澳洲牛扒 M3 豐福牛扒，呢個就係黑松露薯條，有個影緊嘢嘅老妹。試下呢個岩烤精品 M3 豐福牛扒，嫩滑，叫咗7成熟都唔錯，牛嘅香味好濃，正。好一個澳洲岩烤精選牛扒。呢個口感冇啱啱我咁嫩，但係都唔錯，因為實淨啲咯個感覺，正。呢個肉醬意粉啊，正常肉醬意粉嘅味。個薯條，松露醬都唔錯，正。哇，幾經辛苦，我哋終於入到嚟啦！我哋啱啱喺呢個好黑暗嘅地方，勁恐怖啊！等咗，哇！我哋終於嚟到，係靚嘅咯呢度。哇，勁靚咯！呢間房唔錯 ，OK 仔。我係一個影院足道嚟嘅零食小巴。我哋又嚟咗呢個影院嘅按肩頸部分。我想講咧，我技師超級好，每一下都好到位咯。跟住我係每一下都好痛，又好正，我覺得好少會有技師係按得咁好嘅。佢呢度裝修真係幾靚。按完咗靚模之後就返酒店啦。係，我哋 book 咗呢間多倫多酒店啊！地下大堂嘅位置啊，呢度都目測華麗喎，真係唔錯。我嚟到呢個房唔錯，有錢係有冇錯？我第一次見到呢個洗手間。洗手盤啊！洗手間同埋企缸有沖涼液嗰啲。最正係呢個床，同埋間房幾時正喎？跟住好繼續又可以睇戲。跟住其實真係好似正咯，係啊， 8幾蚊1晚抵邊度揾啊？每日都唔使100蚊啊！另外呢個特別想表揚一下啱啱個按摩師咯，佢竟然驚我凍啊，幫我着襪啊！哇，咁貼心嘅人都有嘅，我真係第一次啊！跟住我哋又喺酒店度睇戲啦，耶！
tomorrow. 早晨啊，我哋而家第日醒咗啦，精力充沛啊！跟住我哋而家就去美白牙齒啦。討論緊咧，有件衫咧，我喺澳洲帶翻嚟啦，但係好耐，澳洲買嘅。跟住 OK， 跟住阿妹攞咗嚟着到黑咗佢個名咁樣，着到穿晒窿都唔捨得掉。跟住就我都唔好意思着啊，搞到着黑咗佢名咁。好靚啊，覺得。先咧，我哋嚟到呢個羅湖商業城度食個午餐先。呢份煎餃喎，哇好正喎！啲老妹中意嘅雲吞麵啊。咁我哋食呢餐咧就係元記雲餃啊，個大粒同鮮味。咁而就係整煎餃俾我食啊嘛。我覺得煎餃曬餃就冇覺得好特別咯。我總之要炒手啦。咧，我哋沿住呢條直路，係啦，就過去呢個愛康健後康醫院啦。個位咧就直上一層，係呢個深圳香格里拉大酒店嘅隔離啊！我準備好美白牙齒啦，我哋一齊嚟啦！我哋嚟到深圳愛康健後康醫院做呢個藍光美白牙齒啊！預約咧可以打電話或者微信預約都得㗎。呢個係新裝修嘅後康醫院6樓6B 區啊！第一次美白牙齒嘅，咁所以我都有啲緊張啦。同埋咧，咁其實我啲牙齒咧，你可以望到，其實都唔係好白嘅，因為其實我平時都會飲下咖啡啊，或者係食啲濃味嘅嘢啦，咁所以有色嘅嘢啦，咁所以都唔會話好白咯。咁我希望做完呢個美白牙齒療程之後咧，個牙齒都會白啲啦，咁啊影相打卡都靚啲啊！個位置又好靚喎，原來6樓咁靚。醫生細心咁問我關於健康狀況同埋注意事項。後康醫院嘅設備先進，醫生都準備幫我細心檢查口腔。準備開始檢查牙齒嘅我當然係好緊張啦。今次係我第一次美白牙齒啊，唔知個流程係點嘅呢？個流程大致上係搽凝膠啦，同埋藍光照射15分鐘啊。醫生喺度同我檢查牙齒，同埋幫我睇下我而家嘅牙齒屬於邊一種白色啊。呢個步驟相當之緊要啊，因為之後就會用嗰一隻牙齒去對比我新整嘅美白牙齒白咗幾多度噶啦。港式科技令到笑容即刻升級，令到食嘢更有自信。藍光美白牙齒唔單止係靚牙㗎，仲可以幫你保持牙齒健康，食海鮮甜品都冇壓力。其實我2024年已經嚟過㗎啦，今次見到6樓6B 區新裝修嘅環境同埋先進嘅設備，專業嘅水準令到我覺得信心爆棚啊！而佢用嘅係德國卡雅等頂級設備，藍光美白效果持久。完美咁樣配合我深圳打卡嘅景點啊！話咁快醫生就幫我整好啦，喺度對比緊我嘅牙齒究竟白咗幾多。我自己當然內心好緊張啦，見到個客都好興奮啊！見到牙齒白咗幾度真係好開心啊！擘大咗個口一段時間，哇！我個口已經合唔返埋啦。哇！整完啦，真係白咗好多，係喎，白咗幾度。因為太中意飲咖啡啦。係啊，但係我覺得我真係冇諗過咧，原來呢個療程會白咗咁多咯。係，但係睇得出嘅白，睇得出嘅白係嘛？嗯。咁過程之中咧，我係冇諗過原來個療程要做幾次嘅，係啊，所以大家都要預啲時間啦。嗯。同埋我覺得佢有幾下吹咧，個牙係有啲軟嘅，但係咧整體嚟講咧係冇痛嘅感覺咯。係啊，純粹係坐到痹咗啊嘛。但係整3次個效果會好啲。持久啲好啲咯。同埋記得你唔好飲咁多有色素嘅嘢啦，咁就保持得靚啲啦。如果大家中意美白牙齒咧，就記得過嚟呢度美白啦。跟住我哋而家出到去大芬油畫村嚟。嚟到咗呢個大芬油畫村啊！花樽仔好 Q 啊都，見都可愛，可愛嘅冰箱貼啊！呢度啊，手仔、戒
像底油畫喎，超級有藝術氣息啊個感覺。靚嘅油畫。走向呢個油畫村嘅街頭，覺得自己真係藝術氣息滿滿。好中意 Starry Night 㗎，好有呢個彩色氛圍。周杰倫嘅地帶，咁有藝術嘅氣氛，一定要俾你朋友打卡啊！呢個位都好靚。我哋進入咗呢個藝術地帶，然之後就喺度欣賞人哋嘅藝術作品，個感覺真係好療癒㗎。個位置都好靚，開咗呢間藝術館。呢個間歇性暴雨底下，老妹都可以唔 Q 開遮。哇！幾鬼大雨啊！而家豪雨啊！又摸門釘啦，我哋摸門釘啦！妹爭啲諗住上網揾下主人家，好彩我聰明。菜單就係咁噶啦，好靚喎！求花仔。就係冇乜人，跟住又靜靜地喺度打卡，係好開心嘅事。當然咧，打卡如果人少8啲就開心啲啦。一個扮嘢嘅老仔，好似老妹咁樣，就會中意食呢啲 tea 啦。我哋呢個甜品仔，好，我試下先。呢個雪糕呢個叫咩？窩夫。雪糕窩夫。就係唔係一個史努比朋友，我切呢個史努比朋友啊！我哋呢個打卡唯美，影相影咗幾耐？係啊，影相影咗一陣。好味！加上呢個芒果仔，好味，有嘢飲。橙啡提神，同埋有氣都好飲。即係呢個老妹好中意嘅抹茶士多啤梨，顏值一流，同埋咧生嘢好香，正。生嘢啊！生嘢。係啊。有乜藍水仔添？超啊！同埋咧閒日冇人好正。啱啱啊個鏡頭啊，原來影唔到我個樣㗎，不過唔緊要，照用嘅我會。蘑菇係好飲，但係可以脆啲咯，我中意脆口啲嘅。可能因為買咗就可以淋。原來呢度係星期四休息嘅，大分真係好大，個個地方都寫住。我哋食完嘅嘢啦，而家咧又去益田廣場嗰度打卡啊！我呢個商場咧都幾好喎，有個室外 area 咯。有個室外 area， 跟住你去嗰度。跟住我哋就係去呢間江南竹記度採耳啦。突然間撞到呢個齊天大聖表演咯，勁大聲咯！跟住又去嗰間運動鋪行街，呢個波已經咁黑嘅。咁大陣仗係因為嗰間雞煲開張咯，係咪要揾啲同學會食？又嚟到呢個高端嘅享受空間啦，耶！似呢間房大啲喎，3張凳喎。坐椅真係好舒服嘅，跟住個耳仔覺得好舒服，唔長，得閒啲料係耳仔。到呢個蓉蓉傳奇啊，寵物超市。夜景啊！揀咗呢一包嘅夾心海苔。咁咧去商場都有明星喎，好多人喎又。網紅咧，
呢個巨靚喎，勁靚！眼光嘅砌圖好靚，呢啲好 Q 嘅無謂嘢我係好中意㗎。哇！呢個都 Q 喎，幾靚喎個袋。覺得呢個都幾靚喎。呢個大葱嘅根啊，好 Q 喎，覺得 Q 唔 Q 啊？呢間入雲村過橋米線，呢間咁正。暗湧啊！今嘅我竟然見到呢條小水流入邊有魚嘅，俾我發現呢一條小水流入邊係有魚嘅咯，勁可愛。多嘢啊，好搞笑！我會幫我哋放㗎，咁有趣嘅咩？好熱嘅煲嘢。有趣。雞殼。我咧要冚蓋冚3分鐘啊！有得食咧。個湯咧好菌味咯，好正。呢啲特別喎，又唔貴。同埋米線都炸牛咯，啲湯咧有啲辣，但好嘢味。係啊，有啲冬陰椒，有啲冬陰椒，幾得意。我哋買咗咁大袋嘢啊，好多手信啦。影相咧，如果咁樣咧唔得嘅，要坐低少少，咁樣咧個頭會細啲咯。哎呀，我覺得點解㗎？我點影佢都係咁瘦嘅，有冇可能啊？睇得好咯。點會啊？我唔識得影肥人啊，點搞啊？我想講咧，呢個你食晒咁滯嘅。嚇，真㗎？係啊，不過我唔介意嘅。不過我介意啊。你要唔要㗎2日1夜之旅真係話咁快就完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影片嘅 like、comment、subscribe 啦，加入會員啦！